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今次咧唔需要同大家開盒，因為咧我手頭上咧有一件古董啊，82年嘅 Blazing Blazer，又係13樓細樓門阿偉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嘅，又係一件古物嚟㗎嚇。咁即刻同大家開始。嗱，究竟咧呢個係一個咩車咧？如果後生一輩可能唔知道啊。上一次咧，我有一條片咧係講呢一架車嘅，呢個紅色嘅4x4 Pickup 81年嘅第一件田宮有轉波嘅古董遙控模型啊，3個 servo。咁第二架又有3個 servo咧，就係而家我手頭上呢一架嚇。即係而家呢架 Blazing Blazer， 咁有個好大嘅風翼嘅，好奇怪嘅樣子一架車。咁咧當時呢架82年6月7號出嘅車咧，33,000日元，同佢之前嗰個大佬咧嚇81年嘅4x4 Pickup 咧一樣價錢。我哋近鏡咁特寫一個風翼啊！咁你可能會問，或者新嘅一輩可能會問，喂，係咪真係有啲咁嘅車㗎？咁虛幻嘅嚇！我不嬲都喜歡象真嘅，咁而家你依架咧就真係唔似象真喎，但係啱啱相反啊，同我諗嘅原來真係有啲咁嘅車。嗰陣時美國咧有人中意喺沙漠嗰度揸啲咁嘅車咧，仲要大隻風翼，嗱唔止一架嘅，仲有好多架類似嘅嘢。咁你知嗰陣時咧，美國人咧可能真係好富裕啦，亦都係冇嘢好做啦，咁就係揾下啲咁嘅消閒嚇，將啲車改到咁多風翼嚇，都係一架4x4嘅 Pickup 嚟嘅，我相信都係 Toyota 嚟嘅。咁啊，路人甲將架車交俾13樓細樓模型阿偉啦。13樓細樓模型阿偉咧就同我警告定我啦，話呢架嘢咧可能炒得好貴。佢話喺網上見到咧係好離譜嘅，咁我當然要即刻睇下啦嚇。俾我揾到一架咧砌好咗嘅，哇都2000幾磅啊，即係2萬幾蚊。咁我而家手頭上咧就有一架，我感覺上咧依架仲砌得靚過相片之中嗰架啊。嗱，暫時咧我冇聽到話阿偉啦，又或者路人甲咧有一個 New In Box。咁如果有嘅話，更加恐怖啊！照計就如果佢有嘅話，佢應該都會借俾我嘅。咁但係而家佢暫時可能咧未收藏到，咁所以如果你有窿路嘅，有消息嘅嚇，即管多啲留言啊！嗱，雖然我哋冇呢個開盒片，但係我哋有呢個打開呢個車殼嘅片啊！你又可能忍唔住見到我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少少出鏡就難免。睇下可唔可以拆咗呢個殼先？咦，係得嘅。OK。咁啊 servo 就冇啦，電都冇，咁所以咧我拎翻嚟嘅時候咧冇咁痛苦啊。上次拎嗰架4x4 Pickup 咧非常重嘅。咁而家我又乘機磅下呢架車先啊！之前嗰個磅咧淨係可以磅到2000克，咁而家呢個咧人嘅磅應該得啦啩？我要磅住佢啊！究竟幾多咧？2.8公斤啊！淨係個車架，完全吉嘅個車啊！2.8公斤，加埋個殼，我諗3公斤超過。咁推算嘅話咧，上次嗰架4x4 Pickup 咧，如果齊晒嘢咧，成4公斤以上，所以我攞翻嚟屋企咧，我真係兩隻手淨係攞到架車啫嚇，幾痛苦。嗱，如果錯過咗個4x4 Pickup，而家亦都可以睇下我打開呢個蓋啊，呢個咧就係裝電子零件嘅一個殼嚟嘅，我已經好熟啦，我亦都識晒。咁啊，由於佢冇接收咧。佢亦都冇嘢楞實啊嚇，即係話咧呢架車砌好咗，可能咧就冇裝過任何嘅servo，咁佢都黏實咗啲嘢，咁即係話佢能夠儲起幾多就係幾多啦嚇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相信呢架車咧係玩過下嘅，個電變都係舊噶啦，咁啊應該係
曾經玩過，而家咁樣睇過嚇。咁但係玩下之後，通常我哋嘅做法就係將啲 servo 攞翻出嚟，擠喺啲新車度都唔奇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差唔多齊晒嘢，連 servo 嗰啲膠粒都喺翻度。咁話唔定咧，之前真係即係喐過呢架車嚟嘅嚇。嗱，如果上次睇過我嗰條片嘅關於上一次4x4 Pickup 81年嘅嗰架咧，嗰架有個電變附送嘅，嗰個機動電子變速附送。而家呢架一樣價錢，不過咧佢俾咗個機變我哋，咁咧可以話咧，你話係一個加價都可，即係都冇錯啊！如果呢架車一模一樣嗰個陣架，不過冇咗嗰個變速咧，嗰個陣即係價值5800日元嘅，當時淨係個變速。咁而家俾個機變你，就一樣價錢，咁係咪呢樣嘢咧有啲起價咧？嗱，由於冇電子零件啦，冇 servo 啦，我有個好處就係可以試到嗰個3個波箱3個速度俾大家睇下，亦都睇下嗰個前轆究竟係推唔推動到啊？而家咧應該係2波嘅。咁我轉呢個後轆咧，就兩邊都喐㗎，因為就冇差速嘅嚇，左右嘅後轆都喐，車頭唔喐，依條曲軸喐，前曲軸唔喐啊！希望大家喺呢個角度睇到啊！好，我試下推動嗰個轉波啊，睇下拉喺後面點先。呢個係慢速，大家睇到啦嚇。我喐嗰個後轆咧，車頭轆都喐。咁但係咧，車頭轆有單向，你睇下。我停咗佢繼續轉動啊。咁即係呢個咧係一波嚟，頭嘅曲軸同埋尾嘅曲軸都一齊喐嘅。好，如果我推到去3波又點咧？哇，好暢順啊！好，淨係摩打同後轆接駁嘅啫，前面嗰條曲軸又唔喐。好啦，今次咧同大家睇下個單向設計啊。當時82年有單向嘅，嗱而家我就咁擰，無論前後咧都喐到個前軸，即係話而家咧就冇單向 lock 死咗。但係如果我掹高呢個擰一擰，你睇下有單向啊，向前㗎。向後咧就喐到嗰條曲軸。原來之前呢個機構咧，裡面有啲金屬嘅圓通喺裏面轉動咧，係有單向作用，非常特別啦。我就想問下啦，嗱而家啲車咧又冇晒單向啦，你哋知唔知曾經82年咧都有單向咧嚇？嗱而家可以同大家講翻呢架車嘅設備啦嚇，佢有3前速。咁3波咧就係淨係後驅嘅，2波都淨係後驅嘅，1波咧就4個轆都一齊喐。咁但係咧，你亦都要拍翻個掣咧，令到車頭有單向同埋冇單向啊，相當多調節嘅。咁你要買3個箱保先玩到呢架車啦。咁而當時咧似乎係冇燈嘅嚇，而家呢架車咧有啲貼紙咧就唔俾你安燈嘅。不過咧有隻好大嘅風翼同埋有人形嘅突晒出嚟嘅。咁話唔定咧嗰陣時咧就係針對住美國嘅某啲買家咧去出呢架車嘅，因為當時80幾年啊，美國嘅經濟好好啊，咁日本自己本土咧又未必會買到咁多呢啲比較貴嘅遙控模型。咁但係呢一架喺邊度翻嚟咧，我真係唔知道啦。咁而呢架咧，我望到咧，你睇下個車殼咧噴得幾靚，有翻咁上下好嘅啊！唯獨是就係爭啲遙控元件嘅啫，如果有埋咧就冇得頂啊！嗱，之前有個網民咧話有油壓嘅，咁但係其實咧包呢度 kit 3萬幾yen買翻嚟咧冇油壓嘅，淨係得彈弓片嘅啫。咁你話有彈弓片會唔會彈下彈下？有冇油壓咧？係真係會嘅嚇，細力啦
如果你覺得唔夠好嘅，咁你當時咧應該係有option 買嘅，即係同而家嘅遙控車一樣咧，有 option 買咧。咁於是乎咧，你買4支油壓，4支油壓咧就唔同長度嘅，咁可以令到你呢架車係更加厲害同埋像真啊嚇。咁咧我都係相當之覺得得意。其實我而家趕時間做第二樣嘢咧，我都唔做字啦嚇。拍下片先嚇，自己都開心下先。咁你話呢個樣幾靚？嗱，我唔打算將呢架車嘅所有機構同大家分析晒，因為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4x4嘅 pickup 嗰條片咧，應該係好清楚，因為嗰度咧就有NIB 嘅打開盒啦，同埋嗰架車慢慢剖析嘅。咁呢架車咧，我相信大家咧，就睇到個外形已經足夠啦。嗱，喺呢度多謝13樓4樓模型嘅阿偉啦，同埋佢朋友路人甲，我先可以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呢架車，我自己可以摸下睇下。82年嘅一件古董。嗱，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，揾翻播放清單裡面嘅 Tamiya Vintages 咧，可以揾翻之前你錯過咗嘅所有田宮嘅古舊模型啊，有好多片咧我拍咗嘅。亦都可以睇下新嘅片嘅，例如咧關於 A88RR 啦，同埋MTT3嘅一啲測試啊，或者 mini set 啦，或者養魚啦，或者遊記等等啊，有好多其他嘅播放清單可以供選擇。追蹤住我，隨時見面啊，拜拜。